家啲人有啲係啊，4、50先結婚嘅啦，4、50先。真係好用，我啲同學40幾歲生，我都好勁嘅，43歲仲生，係有錢，有錢生40幾歲湊一個啊，跳嚟跳去都好辛苦啊！你要睇白花啲啊嘛。你女人40幾唔得啦，女人40幾又會好辛苦。超男人，女人辛苦好多，你又要生又要成，辛苦啊，我都辛苦。我都辛苦啊，真係做死。我表弟個老婆咪40幾歲生唔到出嚟嘅，又要傳咗嚟。見到個頭都歪，係啊，好衰。我唔問你，我都知道。好慘㗎，大病一場，我生咗個仔咪叫大病一場，好流失好多鈣啊，食好多嘢，流血好多㗎嘛，生個40幾歲唔得啦，一流失好唔翻。開刀咪流好多血咯，開刀啊！輸血始終都冇輸嘅咁多，咁唔同自己啲血咁好嘅你。好啦，拜拜。OK 啦，大哥。嗰邊啊，成日發，成日安住落啊。有間嘅校長燒你，一邊一條。你話咩校長燒啊？校長啊，係咯，係咩？你幫個女買嘢，咁你咪睇下咯。你啲平嘢唔買曬嘅，啲先生佢買嘅啦。有平嘅。有冇幾蚊紙啊？咁貴食，但係應該正常你俾翻嘅，正常你要俾嘅。佢而家啦，我爸打死個仔好㗎。